喺我心目中咧，做人最高嘅境界咧就係唔好理人點睇，外間嘅雜音咧都唔會影響到佢。喺外國嘅富豪咧有兩個表者嘅，第一個就係 Steve Jobs， 第二個就係 Elon Musk。呢兩個人咧，佢完全唔會受任何外間嘅雜音影響到佢。佢嘅目標好簡單，佢就衝埋去就去完成佢。就算宗教話俾我哋聽咧，我哋必須要咧係有一種逍遙嘅心，內在嘅平安，內在嘅自然。我哋能唔能夠做得到呢？而呢一種內在嘅自然就係唔會俾任何外間嘅嘢影響到自己嗱，咁就係一個狀態，咁就係一個境界。咁有時你話喂，我哋好多 attachment 啦，咩叫 attachment 啊？家庭啊、工作啊、我哋嘅社會地位啊、金錢啊、財富啊，都會影響到我哋。好想話俾人哋聽，咦，我其實係有呢個地位嘅喎，咦，我喺家庭裏邊係重要喎。我哋周不時都會諗，我哋係需要有呢啲叫做 establishment 啊，即係有一啲叫做認同感啊。如果我哋做人咧可以有一種狀態，完全唔需要理會嘅，咁你就巴閉。但係呢種理會咧，當然係唔影響社會運作啦，唔會影響到人啦。譬如你係露體狂嘅，唔通你真係走去街嗰度，大佬裸跑咩？冇可能噶嘛，係咪？咁即係呢一種個狀態，只不過係一個內心嘅狀態。道德經點講咧？道德經咧好着重一樣嘢，就叫無為。而天之道咧，就係話我哋同天合一嘅一種境界，一種超脫嘅境界。好啦，甚至佛教都話啦，喺法句經裏邊咧，強調無我呢個狀態，即係你要冇咗自己，放下執着。喺基督信仰亦都強調一樣嘢，我哋係要同神建立關係啊嘛。唔係同人建立關係啊嘛，你係唔需要在乎人點樣對你嘅評價，你係只在乎神對你嘅評價啊嘛。無論任何宗教都教我哋咩？我哋一定要內心有一種平靜，唔好太介意人哋點睇。而家我啲小朋友咧，可能青春期啦即係都好介意，咦，我啲頭髮靚唔靚啊？我個樣靚唔靚啊？我着件衫靚唔靚啊？呢個咩牌子啊？着咩鞋啊？係咪？我哋甚至大人都係嘅，喂，你戴隻名錶啊？孭個 Gucci 手袋啊呢個 Hermes 啊，係咪？即係我哋好在意人哋點睇，我哋欣賞嘅可能就係個人本身啊嘛。我哋唔使話喂，你戴隻名錶又如何啫？我以前都係嘅，年輕嘅時候咧走去買錶而家我已經冇買起嘛，10幾20年啦，而家淨係戴 iWatch 嘅啫。好似李嘉誠佢都係戴 Casio 啫嘛，你會唔會笑佢咧？你都認住李嘉誠個嘜頭，你都覺得佢巴閉啦，係咪？所以唔需要話太介意，喂，我要着成身名牌之類，甚至我哋言行，我哋唔需要話俾人聽我哋有幾巴閉，我哋淨係需要對得住自己，係咪？我哋要有善良嘅心。我成日都話咩？善良係人類嘅超能力啊！當你有咗善良嘅時候，有咗愛嘅時候咧，所有嘢都能迎刃而解。你試下做一個實驗咧，如果你約一個唔熟嘅朋友，甚至係你嘅舊上司出嚟食飯咧，你能唔能夠可以好完全地表露翻嗰個你嘅自己咧？你會唔會好介意就咁踢